哋呢個係我哋嘅全新企劃，我哋係一個煮食嘅 channel。咁我哋今次咧就會做一個叫 Ramsin Kitchen。咁因為睇開我哋鳩超嘅人都知道，我嘅好朋友啦，我哋鳩超嘅其他成員啦，都係成日都改我花名叫做 Ramsin。咁我講咗咁耐啦，咁我第一次咧就希望我哋可以拍一個比較正式啲嘅煮食嘅一個系列俾大家，你分享一下我哋一啲新嘅 recipe 咁樣樣。呢一次咧，咁我哋會做一啲咩咧？我哋今次會整一個 carbonara。咁但係我哋 carbonara 咧就我哋唔會做一個比較咗可能 Asian 咗，即係 Asian fusion 咗嘅一啲食譜，我哋就會做最 authentic 嘅一個 Italian 嘅 recipe。咁其實好簡單嘅材料就係我哋呢個 pasta。咁我俾觀眾睇一睇先。咁其實呢種 pasta 咧，我哋好喺邊個超市都買得到啊！咁你會見到佢係一個12號。咁其實有冇話你再粗啲或者咩係唔得嘅咧？其實唔係嘅，因為其實如果你攞 linguine 嚟做或者咩都可以嘅。芝士方面咧，我哋會用2款嘅。咁先介紹一款比較容易啲嘅。咁呢一款咧叫做Parmesan 啦。咁大家都會知道 Parmesan 係咩嚟㗎啦？係我哋其中會用嘅一個 flavour 嘅一個芝士。咁另外咧比較特別啲嘅兩樣嘢係咩咧？咁我先講個芝士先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叫 Pecorino 嘅芝士。咁 Pecorino 係咩咧？就係羊嘅芝士嚟嘅。咁我俾觀眾睇一睇先，咁樣樣嘅。咁呢個咧，我喺Italian 嘅 market 買呢樣嘢。咁因為咧點解咧？其實如果你話喺出邊容易啲去買到嘅，咁我哋會有羊嘅芝士，你可以揾翻羊嘅芝士得㗎啦，唔一定係 Pecorino， 因為出邊嘅 Pecorino 都唔係咁多。咁所以我先特登去買。咁但係呢個就係最 authentic 嘅一個芝士，佢哋會用嘅。咁呢種嘅 Pecorino 亦都有分好多種。咁呢一種就叫 Pecorino Romano。咁就係我哋會用嘅其中一樣。咁佢嘅特色係咩咧？佢會比較鹹啲嘅。咁同埋你聞落去咧，佢有一種好特別嘅自己嘅味道喺裏邊嘅。咁所以我哋就會用一個 combination of 呢2款芝士去做㗎啦。呢個芝士比較鹹嘅，咁所以我哋就會用少啲呢個芝士嘅。咁我哋就會用多啲嘅 Parmesan， 因為 Parmesan 咧比較 nutty 啲嘅 flavour。咁所以我哋就會係2比1嘅一個 ratio 咁去做嘅。咁所以咧就會中和翻我哋嘅 saltiness， 咁等佢唔好咁鹹啦。咁至於蛋嗰度咧，其實我哋就睇下你嘅份量會有幾多，因為通常我哋1人至2人嘅份量咧，我會用4隻蛋嘅。咁我哋其實係淨係用蛋黃，咁所以今次由於我係做緊大概4至5個人嘅份量啦，咁所以我就會用得比較多。咁呢個啦，咁呢嚿肉係咩咧？呢嚿肉叫做 guanciale。咁 guanciale 咧就係豬嘅面嗰個部分嚟嘅。咁最 authentic 嘅一個recipe 裏邊咧，咁其實佢哋會用2款嘢，一係咧就係 guanciale， 第二個取代品咧叫 pancetta。咁 pancetta 就係我哋中國人講嘅五花腩，就係 pork belly 呢個位置。咁但係如果你想話我哋想用一啲容易啲嘅取代品喎，咁有咩咧？咁最簡單嘅當然就係第一就係我哋嘅 bacon 啦。咁 bacon 咧我就最唔建議嘅，因為你會見到出邊有好多人都會用 bacon， 但係 bacon 唔係一個最合適嘅一樣嘢去取代。咁第二樣嘢咧比較容易啲買到嘅咧，呢一個我喺 marketplace 買嘅，咁我俾觀眾睇一睇呢一個。咁呢個我喺 marketplace 買嘅呢個咧就係一啲你會見到係一啲好似肉粒、好似 bacon 粒咁樣嘅嘢嚟嘅。佢咧就係你會見到佢呢度寫住嘅 pancetta 咁樣啦。pancetta 就啱啱講嘅五花腩嘅位置。咁呢一個咧亦都係一個幾好嘅取代品。咁呢個亦都會幫你已經切好晒粒㗎啦。咁你可以用呢一個。咁但係今次咧我哋就會用1嚿嘅 guanciale 去做嘅。咁我哋就即刻開始啦。OK， 咁我哋而家就刨我哋嘅芝士。咁如果你哋屋企有呢種刨嘅話咧，咁我就會建議用細啲呢個窿嘅，因為我哋想佢更加碎咁樣去加落去芝士度，咁就會容易啲去 dissolve。咁我哋先頭先我哋講啦，因為我哋2比1嘅比例啦，咁我哋會先刨我哋嘅 pecorino。好，咁大家就睇到我哋已經係溝咗個比例㗎啦。咁呢度就係2比1㗎啦，大概。方面咧，我哋係淨係用蛋黃嘅啫。咁為咗我哋唔好嘥我哋嘅食材咧，咁我哋就會將蛋同埋蛋黃、蛋白同蛋黃分開。咁我哋蛋白會留翻喺度，我哋就會做其他嘅嘢啦。
咁我哋咧已經將我哋嘅蛋白同埋我哋蛋黃分開咗㗎啦。咁而家我哋將蛋白放埋一邊先，因為我哋會留翻佢嘅。咁好啦，蛋黃咧，我哋將我頭先刨好嘅芝士呢一嚿。加 black pepper， 佢上面咧係可以 fit 到一個咁樣嘅嘢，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會用滾水去煮，咁下面就會有滾水啦。咁但係咧，我哋就唔好用滾水嗰個 temperature 去煮佢，因為我哋要慢慢令到佢慢慢變成一個汁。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喺下面咧 heat 住佢，大概係80至90度左右啦。跟住我哋會喺上面一路 whisk 住佢，令到佢開始成型變咗一個醬。咁所以咧，我哋可以係比較簡單嘅方法，我哋可以一係咧就用呢個方法啦。第二咧就將煮咗嘅 pasta 咧嗰個熱量咧，即係啱啱煮好嘛，咁你夾落去嘅時候咧，咁自然佢就會熱，咁你就一路攪住佢咁樣去變成一個醬都 OK 嘅。咁所以但係如果你話要佢好嗰個味道入晒個 pasta 嘅話咧，咁我哋就要用呢個方法去煮佢啦。OK， 咁我哋即刻開始。OK， 咁今日就係咁多啦。咁呢一個就係我少少嘅分享呢個 recipe 啦。咁想總結翻幾樣嘢嘅，咁就喺煮嘅時候呢，咁要留意翻嘅就係我哋可以跟翻你嘅 pasta， 因為可能每一個人用嘅 pasta 唔一樣啦。咁你睇翻後面個 instruction menu， 佢會話翻俾你聽，幾多分鐘呢就會係煮好啦。咁其實我哋就會保持佢一個 al dente 嘅 stage。咁咩叫 al dente 咧？就係基本上你喺個 pasta 中間佢有個心嘅，咁個心呢就會有個白色嘅位。咁如果白色嘅位開始冇咗呢，咁其實佢就係一個 al dente 嘅 stage。咁我哋就再去將佢用頭先嗰個方法擺佢喺一個熱嘅水上面啦，即係慢慢 warm 住佢咁樣去煮個汁，咁佢就會好好咁樣融入咗個 pasta 嘅味道裏邊。咁同時咧，仲會有個汁去一齊煮佢。咁記得啦，我哋會淨係會落一次嘅鹽就會喺我哋煮 pasta 之前個水先會落㗎。咁之後就唔會再落㗎。之後我就淨係加 black pepper 同埋我哋之前嘅一啲芝士。基本上就咁多。咁我哋即刻試食啦，好唔好啊 ？OK， 交俾我哋嘅團員試食先。食得喎。睇你整得咁耐係咯，終於可以試食啦，係啊。翹一翹佢。舐脷喎，好正，好 cheesy 同埋好 creamy 咯，同埋個肉都係好夠味，完全唔使加鹽。嚟啊食啊，唔緊要一齊啊。好。係啊，嗰啲意大利人點樣講好食啊？唔識。仲有冇啊？好似冇夠啊呢度。同埋真係唔使落太多鹽，佢本身已經個肉係啊，個肉同芝士係超香，已經係 blend inside。唔係佢最特別嘅咧，係真係嗰個面珠墩嗰個肉，係啊，即係你同出邊嘅 carbonara
佢俾喎。佢哋就係用煙肉啊嘛。係啊係啊，煙肉個分別真係好大啊。係啊，你食落去嘅時候咧，嗰個成個，因為佢個肉本身有鹹個口感啦，係成個鹹香啦，成個味係完全唔同嘅。正啊！點啊？堅啊，堅過石堅啊！同埋 creamy 嗰程度都係啱啱好。Guanciale 同 Pancetta 呢兩款肉咧係第啲係取代唔到，佢有一種特別嘅味道咧係用翻佢。其實我諗，如果就算你係香港嘅邊一個地方啦，其實你都可以揾到即係 Italian 嘅真係 Italian import 食物嘅一啲鋪頭，咁佢哋就會有呢啲賣㗎啦。係啦，咁如果你想要更加 detail 嘅一啲食材嘅嗰個 list 咧，咁我哋會喺下面 list 翻嘅。或者咁今日係咁留 comment 俾我哋啦。係啊，留 comment 俾我哋啊。 comment 俾我哋。咁下次想睇到我哋煮咩嘅話，記得同我哋講。咁我哋會繼續拍呢個。如果你中意嘅話，我哋會繼續拍呢個系列嘅。咁今日係咁多，好唔好？好，多謝捧場。 Peace。